是在火車上路過這城市，一個人悄悄想起頭。而家我哋就入去有林嗰啲深山入邊去嗰啲高幹樹區，咁我哋而家進入緊啦啊！好嘅茶從來都係唔容易㗎，你睇呢啲嘅土壤同埋個地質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就入去，因為由於呢比較崎嶇，我個腳又唔係咁方便，我就唔一六攝入去啦。然後嗱，大家睇下，而家呢啲就係原始森林啊！我對鞋已經染咗顏色啦嚇，頭先踩咗個爛泥。繼續一路上，哇！好多蚊啊！哇！唔記得帶個蚊怕水。啊！嗰啲葉，哇！真係好香，喺度聞到啲鮮葉都聞到嘅嗰個香氣。上邊呢，最頂嘅呢，仲有兩棵大啲嘅，個樹齡高啲嘅，我哋再上埋去睇下，捨命陪君子啊！呢度全部都係啲古樹茶，其實每一片嘅古樹茶區呢，都係好少棵嘅咋，10零棵左右嘅咋。呢度呢兩棵就比較大啲嘅啦。嗱，呢棵呢就係嗰啲呢區比較大嘅嗰啲茶樹啊，古茶樹。益武呢邊呢，或者天門山呢區嘅嗰啲茶樹、古茶樹呢，佢嗰個同萬海嗰邊老班章嗰啲古茶樹嗰啲大棵嘅程度係唔一樣啊，個品種都唔一樣，所以唔好。而家呢，我就嚟到天門山呢度呢，嗰個古樹茶區，但係都未屬於呢係最核心嘅地方。咁我哋稍後呢就會進入去核心區嘅。咁啊，我哋一路上嚟呢係非常之艱難㗎嚇，嚇到我氣喘㗎啦。咁呢棵呢就係古樹喺天門山嚟講呢，係屬於比較大嘅嗰一棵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，呢個大區係咁大啦。咁益武區或者係天門山呢邊嘅古樹茶嗰個大細呢，唔可以呢個樹徑嘅嗰個大細呢，唔可以用同萬海嗰邊去比較。咁樣因為個品種唔同啊，咁佢呢啲呢，咁已經係。呢個古樹茶係非常之難得㗎啦，仲要可以咁茂盛個葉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去辨認下嗰個樹嘅嗰個葉咧，咁佢係比較偏黑嘅，同埋比較硬性啲嘅。咁呢個係佢嘅特色，同埋大家睇，因為我係最下邊攞最下邊嘅嗰個葉嚟去睇啦，咁你可以睇到佢背面嘅。佢係有嗰個絨毛啦，咁但係佢係比較疏嘅，咁但係而家陽光嘅照射啱啱好啦，非常之靚啦，可以睇到佢嘅嗰個面啦嚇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個背面咁咯。呢個大家要做一個辨識嘅。咁我哋其實一泡茶即係製造工藝完之後咧，跟住製造咗我哋再去睇葉帶咧，其實嗰個準確度咧，意義唔係十分之大。因為我哋始終唔係植物科嘅人，但係我哋通常去評價一個佢係咪好茶呢？我哋嘅身體係最直接嘅一個反應，但係所以茶一定要飲啦，買茶嗰陣時一定要試啦。咁呢個大概就係嗰個基本嘅嗰個知識。咁呢個可以睇翻嗰個泥土啦。咁佢泥土呢係嗰個黃色嗰個。比較鐵質比較豐富嘅，咁呢個係酸性啦，佢
呢個亦都我哋喺教茶嗰陣時咧，個茶學嘅基本知識咧，我哋講緊佢嘅嗰個生長環境咧係5.8到6.5之間嗰個 pH 值。咁呢個係，所以佢嘅泥咧，佢相對於嗰個原始林國有林嘅原始區咧，咁佢嘅泥土咧個土壤咧，呢樣嘢係比較好嘅。同埋大家留意一樣嘢，我頭先咧喺 Facebook 咧亦都有講到啦。因為而家好多嗰啲高幹樹咧，就要搭嗰啲架嘅。咁呢方面嘅知識咧，我哋暫時咧，我哋就唔去作評論啦。呢片嘅嗰個茶區相當之靚嘅，就係佢而家嘅採集方式咧，都仲係用緊最原始爬上樹去，可以講話對原始嘅嗰個環境咧冇作任何嘅一個破壞，佢係爬上去。因為佢哋呢啲人爬上去樹上摘嘅嗰啲樹葉，可以話輕易了㗎啦。咁呢個大概咧，我哋講嘅嗰個生態環境嘅個茶學知識咧，對於我呢幾樣強調嘅個水流要純淨、要乾淨呢方面咧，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參考嘅一個數字啦。我喺呢度嘅補充多少少㗎，咁呢啲咧白皮咧越大咧，代表嗰個樹齡咧就越大㗎啦。咁呢樣嘢大家要留意下嘅。講解咧就到此為止，謝謝大家。呢個咧就係天門山嘅高桿2號，我呢度咧先28棵嘅高桿嘅樹，咁一年採摘落嚟咧，鮮葉咧大概係100幾200公斤嘅鮮葉，咁100幾200公斤鮮葉你除以5，咁有幾多間嘅茶桿？大家可想而知。仲要係鹹黃片喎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嚟咗老撾呢度啦嚇，呢個邊境。我踩嘅而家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雲南呢邊嘅天門山啦。咁隔離咧就係老撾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咁呢度2010年呢度立咗個碑㗎啦。唔好老撾咧，好多啲女士咧嫁過嚟雲南呢邊㗎，做新抱㗎。這樣過來啊！踩過來老撾了，老撾了。好，我現在我的後面就是老撾，出國了。嗱，呢度老撾啦嚇，我踩過咗呢邊嘅界老撾。